咁呢一個咧係我哋嘅3年計劃啦。咁今年咧係第一年。咁第一年裏邊咧，我哋就同學校啊同埋家社咧去溝通，咁就俾佢哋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藝術媒介去介入佢哋，刺激佢哋嘅一啲嘅想像同埋創意，令到佢哋除咗佢哋平時可以踢波打波之外，其實有啲乜嘢可以去接觸去玩嘅咧？今次嘅好多同學仔咧，好多都係第一次參與，然後佢哋會發覺，其實原來我都可以靜落嚟嘅喎，原來我可以係透過玩嘅時候學習點樣同人哋合作啊、相處，甚至可以互相去聽人哋嘅意見。咁同埋佢哋都好期待嘅，即係我哋每一次入嚟，其實同佢哋可以玩啲乜嘢遊戲呢？咁到今日最後一日啦，咁佢哋有好多唔同嘅作品，甚至到最後去呈現同埋分享自己嘅故仔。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好有價值嘅，因為佢哋今一日咧係邀請咗自己一啲最好嘅朋友過嚟分享佢哋一年嘅成果。咁同學仔都好支持佢哋，咁令到佢哋自信心係高咗好多。佢哋朋友仔下年都好想繼續參加。咁我覺得呢件事都係好有意義嘅。咁我喺呢一個戲劇班裏面咧，主要就係負責教視覺藝術嘅。我就會用繪畫啦，然之後去嘗試將佢哋嘅情緒投射入去畫裏面，再去透過分享啦，從而去表達自己嘅。因為有時候要佢哋去用嘴巴講出一句説話，其實係好難嘅。即係一開始咧，啲學生可能都會覺得唔知喺度做咩啊？點解要我畫畫啊？我又畫得唔好又唔靚咁樣。慢慢可能佢哋發現，我希望佢畫畫唔係想佢追求靚或者唔靚，即係去到後面嘅時候，我就同佢講：只要我嘅出現咧，你哋就係要畫畫㗎啦。跟住咁佢哋咧就變得好乖咯。當佢畫畫嘅時候，都會好投入咯。反而會有更多一啲天分會睇得到喺個畫裡面。同中裏邊咧有幾位同學，佢係好中意，原來表演對於佢嚟講係咁喜愛嘅，所以甚至而家喺出邊都好想揾一啲唔同嘅地方啊！我都好想再進修、再表演啊！原來我哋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其實發掘咗佢哋一啲嘅興趣，甚至係佢哋好想繼續鑽研嘅嘢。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特別嘅。難忘嘅事情就係可能有時候秩序有問題啦，咁就可能會整到啲哥哥姐姐們嬲啦，就會覺得好內疚，點解會咁樣呢？有一堂課咧，咁就因為一啲紀律問題啦，咁本身係一個人嬲，然之後咧就影響咗全班都好有情緒，咁佢哋就開始發脾氣啦。當時佢哋有情緒啦，咁不如我直接就用畫椅子呢件事，然之後要佢哋去投射一個情景，即係譬如你而家呢個情緒，你而家呢個狀態，如果坐喺一張凳嘅話，嗰張凳係一張咩嘅凳呢？然後你會坐喺一個點嘅地方，當時嘅天氣會係點？身邊有冇人？定係你一個人呢？你會點樣同呢張凳互動？咁可能就會俾一啲引入佢哋，將佢哋而家即係當時冇辦法表達嘅情緒咧，就投射落去咯。由我同佢哋排練到咗呢一個嘅呈現咧，其實個時間唔係長啦，亦都有好多疫情下我哋會停咗好耐，但係佢哋嘅係真係好 ready。我嚟到排，佢哋真係會我對呢個角色有諗法，我覺得佢要咁樣講台詞，佢個面具係我特登要咁樣設計嘅，邊個角色係我揀嘅，然後佢啲咩嘅狀態，我係好震驚嘅。希望佢哋有時候會諗起，攞起支筆、攞起張紙都可以好自然咁樣畫畫，即係好真情流露咁畫畫，或者好療愈、好舒壓、冇壓力咁樣畫畫。即係有時佢哋都話：我好忙啊，我唔嚟啦。好多功課測驗，跟住我就話：你嚟 hea 啫嘛，即係你嚟舒解、排解壓力㗎嘛，咁樣。感謝有你，咁我可以體驗下你未體驗過嘅嘢，都幾難忘下嘅。多謝你哋教我咁耐，同埋會包容我哋嗰啲任性啊嗰啲。好開心啊！俾即係好用心教我哋啊，點樣表達，用好多時間諗啊，好多遊戲啊、活動啊、表演咁樣，好開心，好多謝，感謝。希望可以下年繼續參加。